去嗰2個星期咧，咁我哋都好多同事上咗㗎啦。咁其實呢個課堂就每位同事都會上一次嘅。咁我哋就都係俾大家去更加深層次去認識翻我哋酒店啦。咁我哋上4月份就攞咗個金獎認證嘅呢個嘅 Lead O&M 呢個嘅 certificate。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到 Colliers 嘅Nicholas 啦，同埋佢哋嘅同事咧就幫我哋去講解，係啦，同埋我哋後邊都有啲同事啊，就會去講解翻我哋呢一個嘅課堂嘅一啲內容。咁如果真有啲咩問題，你都可以問嘅。OK， 好，咁嘅時間交俾 Nicholas。Thank you。好啦，咁多位同事就大家好啦。咁啊，今日好高興就可以同大家見面嘅，同埋可以分享一下呢啲環保嘅概念同埋得着。咁首先我都要介紹下間公司先嘅咧，咁就我哋 Colliers 咧叫做間公司。咁就我哋今次就成功為千禧新世界香港酒店就攞到第一間係 Lead 嘅認證嘅顧問公司嚟嘅，我哋就係。咁我就 Nicholas 啦，大家應該可能都見過㗎啦之前。咁我都介紹下同事Catherine 啦，同埋後邊Nathan 嘅。咁係啦，咁我哋就希望可以同大家即係更加踴躍地即係互動一下，今日就可以 share 下啲意見，啲環保嘅可能就得着。咁好啦，咁首先就即係今日我哋會講嘅嘢咧，咁就大概第一我哋就會有個簡介啦，即係我會大概講下係成個環保嘅概念係咩嚟嘅，係咩叫 ESG， 咩係叫做 Lead 啦咁樣。咁第二咧，我哋就會詳細地講解一下啦，究竟你公司係攞咗咩獎，同埋係即係可能分享下就究竟係點攞嘅咧，同埋。咁啊，第三就輪到第三 part，輪到你哋可能係有啲咩意見，即係講翻出嚟啦。可能就即係啲小組討論咁，會玩遊戲咁樣嘅，同你哋就係。咁啊，之後就可以有啲問題就唔怕問我哋啦，可以問我同我啲同事啦咁就。咁好啦，首先我就先解釋下，不如咩嘢係可持續發展同埋 ESG 啦咁樣，有啲咩分別咧？其實兩個。你好似一樣嘅喎，係咪先？即係可持續發展，有冇人聽過嘅？想問下呢度，可唔可以而家舉手？如果聽過 ESG 嘅嘢，係啊，或者可能有啲發問可以答，可以講出嚟得㗎，唔怕㗎。有冇同事聽過可能？冇啊，都咁啊 OK，咁我講下啦咁就。我諗其實 ESG 咧，其實就係一個公司嘅層面，即係可持續發展就係社會嘅而家呢個大趨勢啦。所有政府、所有全世界都講緊，即係咩嘢係 sustainability 啦。咁 ESG 就係一個公司嘅層面，即係譬如間公司間酒店，佢係點樣為呢個社會出一分力咧？咁嘅一樣嘢嚟嘅，係啦。即係 ESG 就係公司層面咁，可持續發展就係講緊係一個大趨勢咯，全世界嘅。咁係啦，咁咩係 ESG 咧 ？ESG 其實 E 就代表係 environmental 啦，咁樣就即係講緊環境上面嘅嘢啦，譬如係氣候變化啊，可能係生物多樣性啊，或者係啲慳水慳電減碳呢啲嘢啦。咁而家你都知道啦，即係呢個社會就好多極端天氣㗎嘛，係咪？即係譬如之前好似係黑色暴雨啊，或者有颱風山竹啊咁嗰啲啦，即係咁多極端天氣。咁就即係你哋都唔想㗎嘛，可能酒店都會即係會俾水浸啊，即係成日都會你哋做好多嘢啦，會成日 OT 啦，即係變咗因為你哋照常翻工嘅，我知道。咁你哋就大家即係都要出翻力，佢即係可能係要保護下個環境啦，保護下地球。咁即係你哋翻工，譬如行嗰段路，可能都會濕晒屋企，可能都會俾佢影響到㗎嘛，有機會。咁 social 就係講緊即係啲機會平等啊，或者種族同埋係性別嘅歧視，即係冇咁多咯，就盡量。即係譬如職安健咁啦，好似大家有冇聽過之前？就講緊即係啲職業安全嘅嘢，即係就係可能俾啲多啲融洽啊，譬如可能係請多啲可能少數族裔嘅同事咁樣由你哋酒店做咁樣，你哋可能係又包容下，互相包容呢啲嘢啦，講緊。係啦，咁至於係管治方面咧，就係即係譬如就冇咁多，當然係冇咁多嗰啲貪污啊，或者係有同事與同事之間即係冇咁多利益衝突啊，即係講緊呢樣嘢咯，就主要係講緊一啲商業嘅道德守則，係啦。咁係啦，頭先都講過啦 ，ESG 其實就唔係一啲咩措施嚟嘅，其實而家咧都大家都應該好容易做到嘅。其實我哋即係你哋酒店好，或者我哋大家喺屋企好咁樣，其實環境方面咧就減少廢物同埋係節省咗能源咧，就已經係做到第一步㗎啦。喺即係屋企啊，或者可能係酒店嗰度。咁社會方面咧就當然啦，要尊重多啲多元化同埋係包容啦。即係頭先講過啲少數族裔或者係即係嗰啲性別唔同，即係性別唔好有性別歧視啦。咁同埋亦都要確保安全同埋健康咧，即係大家喺一個安全嘅環境下同埋健康嘅環境之下去工作啦咁樣。咁第三咧就係管治方面啦，就頭先都講過係即係講緊商業道德嘅行為咧，即係一啲專業操守啦。
就要當然要確保自己嘅公司嘅數據嗰個透明度啦，即係唔好話收收埋埋咁啦，即係最好就將啲數據係即係有啲咩重要嘅數據咧都俾翻啲客人睇，分享翻俾啲客啊，俾唔同外界知道啦。咁好啦，我就會而家就直接入睇啦，就即係講緊呢個 LED 究竟係你哋酒店攞咗咩獎咧咁樣，係啦，就點攞咧，同埋亦都會大概介紹下嘅。咁大家有冇見過呢個牌？唔知咧，即係最近有冇見到擺咗大堂啊？不如留意到就舉手啊！係啊，大部分都留意到係咪啊？咁你會唔會知道佢大概係講緊啲咩咧？即係點解會有呢個牌咧？有冇人知道啊？唔怕 share 出嚟嘅，可以開心 share 嘅大家。有冇人知道啊？可以嗌出嚟得㗎。唔知道啊？咁唔緊要，咁啊啱啦，咁就係今日要你哋嚟嘅目的咁呢個。係啦，咁首先啦，我先介紹下啦，不如 LED 就英文就係即係 Leadership in Energy and Environmental Design 啦。咁其實佢喺中文咧就係講緊係能源與環境設計領導能力嘅一個認證，即係佢係一個其實大概係一張即係一個證書嚟嘅，就代表你哋酒店嗰個維修同埋係即係環境保護方面咧做得非常之好咯。即係就唔係咁容易攞嘅呢樣嘢，因為好多酒店咧，即係比如酒店佢哋用水用電可能用得太多咧，就未必會咁容易攞到啦咁樣。咁之前我哋都試過 approach 過即係唔同嘅酒店咧，咁佢哋都係有啲難度嘅，因為始終你酒店你唔知道每一個客人用水用電嘅尺度去到邊㗎嘛，咁就有啲難控制嘅。咁如果你哋攞到，其實代表你哋係做得已經係即係都有非常之高嘅水平㗎啦，已經係啦。咁首先咧就其實係一張評分準則去簡介，即係大概係你哋做咗啲咩嘢去攞到呢個認證嘅。咁講咗啦，頭先 LED 即係嗰個能源與環境設計領導能力嘅認證。咁而家你哋其實係一個金級嘅水平嘅，就72分。咁啊，大概我而家先介紹下啦，佢係講緊其實主要係交通啊，即係我哋每日員工，佢哋同事搭咩車翻工，同埋係用水用電。仲有採購同埋垃圾分類嘅嗰方面都會做到嘅。咁仲有係 IAQ 咧，就係室內環境嘅一個空氣質素嘅評估啦。咁呢幾樣嘢都會影響到即係攞唔攞到呢個準則嘅呢個評分嘅。咁我先講下有咩好處先啦，即係攞咗呢個認證嘅。咁第一啦，就會慳到錢啦，首先係。咁啊，即係當然你即係大家都唔想使咁多錢啦，即係你哋老闆可能都好開心啦，都會即係慳錢。咁啊，其實點做到咧？就主要係因為你哋消耗咗較少嘅能源，咁即係用少啲電啦，用少啲石油氣，可能用少啲柴油，即係呢啲乜嘢都算係能源啦，咁都算。咁啊，仲有水都係減少啲咯，即係唔好用多水咯。咁啊，同埋係用少啲資源，就唔係話唔好用，就適量地用咯，即係平衡翻，即係同嗰個客人嘅人數啊，即係同埋你哋可能係需要嘅時候先用咯，真係唔好話隨便用咯呢啲嘢。係啦，咁啊，同埋一個更好嘅室內環境品質咯。咁即係 IAQ 係做得非常之好咯，咁樣先至攞到呢個認證嘅。咁我先介紹下啦，即係其實 LED 呢個證書咧都有唔同級數嘅。咁40至49分就係叫做啱啱好攞到啦，就係 certify 啦。咁到50至59分咧就係銀級水平㗎啦。咁其實銀級水平都係大概都係有一個即係攞到呢合格啦，但係就我哋都唔會建議啲客人攞嘅，因為始終你未係特別即係需要，我覺得係需要值得去攞咯。咁其實而家咧，你哋酒店就72分啦，啱講過。其實就係金級嘅水平嚟㗎啦，已經。咁就60至79分都係金級嘅。咁如果至於你要再上啲都有嘅，係白金咯，變咗係白金就係80分以上咯。咁而家72分，其實你諗下係爭8分。咁你嚟緊3年之內，因為3年後就要續牌㗎啦，其實。咁你哋3年之後咧就要呢3年就要你咁多同事嘅努力啦，就去希望可以攞到白金啦，即係3年後嘅話會。咁就每個月儲翻啲數據啦，同埋攞翻啲數，大概即係用電用咗幾多啊？用水用咗幾多啊？或者係垃圾回收做得個表現如何啊？咁都要係啦，去攞一攞翻去咯。咁就我而家會詳細解釋下每一個細項啦，大概千禧新世界酒店係點樣攞到呢個金級認證啦。咁啊呢張 scorecard 頭先大家都睇咗啦，呢個評分準則係啦，就係即係我每一個細項去講咧，而家我逐個細項去同大家分享下。咁其實佢咧就係有一個機構係美國綠色大廈嘅綠色建築嘅一個機構去評分嘅，即係你當係米芝蓮咁咯，好似咁就我哋主要係幫手去交啲資料上去，譬如係你哋個
總面積啊，仲有你用水嘅水費單啊，呢12個月同埋電費單啊，仲有垃圾分類嗰方面咧，我哋都要交上去俾嗰個機構去睇嘅，同埋嗰個 IAQ 我哋都揾同事，即係我哋自己都有落過嚟去度過大概嗰個分數係點樣，咁佢交上去就等佢評分話係咪真係可以攞到72分嘅，攞到金級水平嘅。咁係咯，我就每一個細項睇下啦。咁喺交通日常通勤方面咧，其實我哋都做過一個同事咁咧，同事搭咩車翻工嘅一個評分，即係一個問卷嘅。咁咧其實就因為你哋酒店可能地理位置都優越啦，咁樣就近兩個地鐵站中間，咁啊紅磡同埋尖東都行10分鐘啫。咁即係行到去嘅話，你每個同事嘅用嘅碳量都少咗啦，即係你唔會話揸車，唔會話搭的士翻工咁樣。咁啊又可以運動下咁樣，同埋係亦都可以行到去地鐵站，咁就唔使話用咁多碳都變咗。咁你始終你搭的士同揸車，你嘅人都會消耗咗好多碳排放㗎嘛，都會好多。咁呢度就係、所以點解會你哋酒店可能呢一方面就都攞到非常之理想啦，都有個分數。係啊，咁我哋都所以做過一個員工嘅通勤調查嘅。咁就我哋睇到大部分嘅同事都係搭地鐵或者係搭巴士，即係公共交通工具翻工嘅。咁所以就呢一方面咧都有大概14分之內咯，13分咁啊，非常之好嘅水平嚟嘅，即係喺日常通勤嗰方面。咁第二咧，我就會講下可能係用水嗰方面啦。咁用水方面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啊，可能係因為你哋近海嘅關係啦，咁就主要酒店咧佢係用海水化淡嚟做沖廁嘅。咁你都知啦，而家香港嘅水塘唔算係咁多嘅啫嘛。咁啊，主要係靠東江水嘅咁樣，淡水就始終個供應有限啊嘛。咁咧，如果用鹹水可以海水化淡嚟做沖廁咧，咁就變咗係慳咗好多淡水咯，就唔使話成日用啲淡水咯。咁能源方面咧，我都介紹下啦。咁其實酒店咧就好多地方都改咗係用 LED 燈嘅，咁咧就變咗四圍都係 LED 燈，就比傳統嘅天白光管咧其實一樣係照到明，但係不過咧其實 LED 燈就會慳到好多㗎嘛，咁就同埋佢嗰個壽命亦都係要長好多㗎嘛。如果一支 LED 光管比起傳統嘅天白光管，咁所以呢方面咧用電方面其實酒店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其實係啦，都評分都非常之高嘅。係啦，第二就講到去 Chiller 同埋係啲 LED 燈管啦。咁你哋多數嘅型號咧，其實都係用緊啲機電署或者係歐盟嗰個標準係認證嘅一啲能源標籤。咁所以咧呢啲型號，如果你啲設備係提升得都即係非常之好嘅話咧，佢哋都會即係用電嗰度會用少好多嘅，唔會咁食電嘅，會比起啲傳統嘅或者舊嘅機器嘅話，係啊，咁呢方面所以就會好好多咯。係啦，我都俾啲 tips 你哋啦，即係大概係嚟緊呢3年要點做先去可以維持到呢個 LED 嘅金級水平，或者係要再去提升一級去到白金咧。咁第一啦，可能咁多位同事都要注意下呢樣嘢，即係你哋所有咧，如果唔用嘅電子設備啊，或者係啲燈啊、冷氣嗰啲咧，譬如你哋餐飲部嘅同事啊，或者係可能所有即係寫字樓啊或者出邊同事都注意啦，就熄咗佢啦，真係就唔好長着啦。譬如啲燈咁，譬如我呢間上完堂咁，呢間房咪可能熄咗個燈，熄咗冷氣咁就慳好多咯，就唔好等佢成日喺度扯住啲電。咁第二咧就啲電掣啦，譬如一間我部電腦掹走就要掹走佢咯啲電掣，因為你始終你譬如着住佢成晚，你唔掹佢咧都會即係好嘥電嘅，咁成晚佢喺度 run 住個機咁樣都變咗會食好多電嘅。咁啊冷氣方面大家都知啦，其實雖然而家香港都幾熱，即係夏天，即係都日日都 keep 住30度以上。咁但係盡量啦，就都唔好話即係覺得自己因為要自己舒服就校到啲冷氣18、17度咁樣。因為呢樣咧都係體驗到可能好食電嘅對於嗰個用電係會。咁就最好係咧，我諗就20至24度嘅就比較理想嘅一個溫度咯，就唔好最好就唔好低過呢個溫度啦。咁盡量咧，如果可以的話咧，譬如花園廳啊，可能係啲見到光嘅地方咧，就盡量用少啲燈啦。就最好係等啲自然光入嚟咧，就即係可能係減少啲用電咯，就係可以。咁工程部同事可能就要注意下最後一項，就係即係可能係嗰啲渠啊，或者係所有嗰啲用電嘅嘢咧，就最好就經常去睇咯，即係睇下佢會唔會老化或者有損耗咯。咁如果有，最好就快啲換同埋係做維修啦，就可能要保養啦，就要。咁好啦，咁我都大概介紹下垃圾分類嗰方面啦。咁其實目標咧就係即係要係清走晒啲垃圾啦，即係同埋回收啦，攞去盡量唔好去攞去抌啦，即係可唔可以分類咧？就通常就每次都要諗下，係啦，即係你要了解下你自己嘅垃圾係啲咩嚟嘅，即係其實
可唔可以真係係咪可以真係要抌咧？其實定可以重用，可以分類嘅，可以做咗佢咧。即係同埋減少嗰個產品嗰個包裝嘅數量咯，同尺寸咯。咁你始終你包細啲，咪會用少啲紙，用少啲盒嗰啲咯，咪會慳好多咯，變咗嚇用少啲膠咯，或者咁咪亦都會減低嗰個風險咯，即係會提高效率咯，亦都因為咁你始終你用少啲嘢就變咗會減低，即係可能係個垃圾嘅用量㗎嘛，就變咗啲連區冇咁爆管啊嗰啲咯。咁你係咯，亦都要呢樣就真係可能係要所有員工咯，所有同事去參加，即係同埋去了解下，即係呢樣嘢就要合作啦，大家。咁至於廢物方面咧，廢物處理方面，其實酒店都做咗好多嘢去提升，即係自己嘅呢個廢物利用嘅水平咁樣。咁首先咧，咁其實所有客房咧，我哋都做過一次 audit，即係行過一次你哋酒店所有房間嘅。咁咧都係用將啲以前一次性嘅膠樽咧，而家改做玻璃樽㗎啦。咁就同埋每一層咧都有個水機嘅走廊嗰度，喺個走廊嘅盡頭。咁就變咗即係會鼓勵到啲客人去出去斟水咯，自己可能帶水樽咯，因為始終你玻璃樽你唔會成日帶住出街四圍去飲㗎嘛，咁就變咗佢減少個垃圾個產量咯，即係因為你膠樽你就會成日即係用完就抌咗佢啦嘛，咁玻璃樽就變咗係會可能係減少到個垃圾嗰個分佈咯，就冇咁多垃圾咯會。咁我而家講下 IAQ 方面啦，咁其實呢個 IAQ 咧都係一個即係香港政府之前都有兩個級數嘅，就係 excellent 同埋 good 嘅。咁咧就因為主要點解要做咧？其實佢係即係確保所有同事啊都係一個係非常之舒服，同埋喺一個可以做到嘢嘅環境之下工作，就唔好咁焗啊，唔好有咁多有毒物質啊嗰啲咁嘅環境之內，就減低即係對人體嘅健康嘅損耗啊，同埋係會可能係令到你每日唔會覺得咁眼瞓咯。咁多碳排放咁咯，好似即係好似好多碳就會焗㗎嘛，有時都會。咁我哋都做過一個係同事同埋員工嘅一個滿意程度嘅問卷嘅都係，咁啊大概分數都非常之好嘅，都係中上水平㗎啦已經。咁其實我哋主要咧就係個尺度就係要測，即係對每一個同事對自己嘅工作嘅辦公室係覺得舒唔舒服咧，即係滿唔滿意咧？滿意就係點樣去度咧？就係即係度佢嗰個空氣啦、個溫度啦，同埋係佢會唔會好嘈啦？仲有當然空氣質素都係好緊要，同埋乾唔乾淨啊、夠唔夠光啊咁去度啦，咁都非常之好嘅。我哋做嘅問卷嗰個分數都，咁我哋當然啦，即係我做問卷之餘都要我哋自己落手去做啦。即係我哋都有嚟酒店揀9個位，就去做過一個 IAQ 嘅 measurement，就係用個機去度嗰啲空氣入邊嘅碳排放量，同埋係嗰個有毒物質嘅含量嘅，就睇下係咪真係咁理想嘅。我哋 so far 我哋做過9個位啦，咁即係佢都其實碳排放量咧就要過1000先代表係唔合格嘅。咁 so far 9個位都冇過1000嘅，都係非常之好嘅，400幾至到700幾嘅水平。咁係一個係好嘅水平，非常好嘅水平嚟嘅其實。咁 TVOC 嗰個含量咧都唔算話非常之高啦咁樣，咁啊都係0.3樓下，即係都係0.4樓下啦。咁就所以都非常之好嘅，即係唔會咁多有毒物質，咁就令到啲所有同事都會健康啲咯。即係唔會話吸到太多，可能係啲毒氣啊，或者係啲病菌啊咁嘅含量咯，係啦。咁呢個對即係你哋室內嗰個環境都好大影響其實，因為佢嘅裝修啊，同埋係佢嗰啲即係嗰啲木啊，用邊一隻油漆啊，咁都會好大影響。咁其實咧，所有嘅政策咧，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睇呢本手冊咯，叫做即係一本可持續發展嘅政策手冊。咁入面講啲咩咧？其實佢第一就係講即係現有設施嗰個需求同埋營運計劃啦，即係話而家嗰個 O&M 點樣保養啦，即係你哋第日點樣維修啦，同埋咁啊，仲有個環保嘅採購嘅指南都有嘅，即係你哋會買啲咩嘢啊，或者啲咩材料係可能係認可啊，係環保啊咁樣嘅。咁啊，同埋都有講咧，即係設施維修同埋翻新嘅計劃啦，即係你哋大概就係裝修，可能係用啲咩木、咩材料、咩顏料咁樣，即係都會講下嘅，都會大概。咁 IAQ 嘅管理啦都有講啦，即係你哋點樣先係可以維持到一個咁好嘅 IAQ 一個室內空氣環境嘅水平啦？點樣先可以令到冇咁焗、冇咁即係通風會好啲咧？可能係用邊一隻抽氣扇啊，或者用咩通風設備啊，開唔開到窗啊，咁都會係好大影響嘅。咁啊，仲有講到即係清潔，可能清潔嘅同事就要留意下啦，即係大概係點樣做清潔啊？即係用啲咩布啊，用啲咩嘢清潔劑啊，係比較對人體冇害啊咁樣嘅，都會講到嘅。咁啊，同埋係嗰個即係害蟲方面啦，咁就如果佢即係嗰啲殺蟲水，譬如用啲冇咁大味啊，或者係冇咁
即係冇咁毒嘅太陽水咯，就第一係啦。咁其實你哋酒店嘅雪種咧，都係一啲係冇氯氫氣嘅一啲物質嘅喺個雪種入邊，咁就所以即係呢樣都會影響到室內空氣個質素咯，即係就唔會有啲有毒物質啊，或者係通風都會非常之好咯，做得係啦。咁呢個就係講緊通風設備啦。咁其實雖然你哋酒店係某一個位我知道就開唔到窗嘅，但係咧你哋嗰個風機即係用機械嘅風機咧都非常之好，即係抽得。就唔會所以焗晒喺死氣喺入邊，就令到你哋個 IAQ 嘅室內空氣指數係咁非常之理想咯。係啦，咁就呢樣就可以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平時係啦，睇下係咪真係咁舒服，咁我係咪翻工環境？咁好啦，我而家就頭先講咁多關於 LED 嘅好處咁樣，大概而家就講下即係其實佢係對你哋會有咩好處啦咁樣。首先咧咁就健康，你哋喺健康嘅環境下工作啦，就你哋而家喺一個非常之好嘅場所之下啦，都環保啦。咁啊，亦都會即係你哋工作舒適度咧都會非常之高咧。如果係喺一個咁嘅環境之下，咁啊同埋你哋會有個使命感咯，即係對於環保嘅嘢，即係你哋公司始終都係即係攞到呢個 LED 咁啊咁環保，即係而家就全世界都係講緊呢樣嘢啊嘛，始終因為。咁啊，同埋你哋亦都自己可能會提升咗對環保嘅意識。原來公司都做緊呢樣嘢喎，咁可能第日譬如翻到屋企，咪可以帶翻屋企人分享，或者係同其他朋友去分享下，咦，原來係可以咁嘅喎，即係有啲可能係嘥咁多電或者嘥咁多物資咁樣都可以慳啲嘅喎，原來好簡單啫喎，咁啊第日可以同大家同屋企人分享，同朋友分享啦，希望就係啦。咁我哋就而家可能俾15至20分鐘咁多位同事，你哋可能分下組，自己就可能係個小組討論，會有6個案例會俾你哋嘅。咁我而家就可能俾15至20分鐘你哋討論下先，之後可能10、20分鐘後我就會請你哋每一組揾個代表出嚟去大概講解下你哋會有啲咩得着同埋佢一個睇法㗎啦咁樣。咁好啦，而家開始就15、20分鐘。OK 啦，同時就分組啦，咁我哋有六組啦嚇。OK，咁我哋咁樣啦，我哋就2排同事，因為都係差唔多啦，咁啊2排同事一組。好，咁我哋派一啲嘅問題紙，你3排咯，你8個人咯，好咯，係咯，8個咯，你哋。3排一齊啦，3排一齊啦。係啊。係啦，大概3排一組啦。再講嚟啦，姚仔。啲凳可以喐喐咁啊，大家可以傾傾啦嚇，旁邊都係大概3個一組，因為佢大概有唔係講呢個出聲嘅，我哋可以1、2、3兩個咯，或者呢度2排都得啦，跳啱50個度。我呢一支就呢同前面啊。你個 case 4個一組，咁啊6個一組，So may I now invite you, Mr. Weifer, for a closing speech, and after that I'll do a closing speech afterwards. Closing for me? Yeah, maybe. Okay. After that I'll do. Leo. Okay. All right.
1 minute from me. 1 minute. First of all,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being here today. Okay, for joining. Thank you to our partners, to Colliers, to Nicholas, to you as well, Catherine. And I want to share three thoughts on ESG. First of all, the fact that we are the first hotel or the first luxury hotel in Hong Kong to receive the LEED O&M Gold certificate is something very, very major and something we can all be very proud of. But it's only the start of the journey. It's not the end of it. It's the start of the journey. More and more guests in today's world are expecting a hotel to be socially responsible, to do the right thing. And for us, doing the right thing is to look after our colleagues, to look after you, look after our guests, do the right thing for the environment, operate sustainably, etc. So keep in mind the start of the journey. We are already talking now, how can we actually move into a higher certification? The only reason why we can do that is because of all of you here in this room, because of our ESG committee that we have in the hotel, because of strong partners with Colliers, and because of very, very supportive ownership as well, because we all have the same vision. And I think that is very different than many other companies. So I hope you have a bit of learning today. I encourage you to please let us know if you see opportunities how we can do better, especially when it comes to ESG. And I encourage you as well to do what we try to do as a hotel as well, to inspire others. Remember, we had an event in the ballroom 3 weeks ago. 300 guests that joined us when we received the certificate. Many of them were hoteliers as well. They all want to do the same now. So I encourage you to do the same. Try to inspire others. Go home, think about what we can do differently in order to do the right thing, in order to be responsible, even more responsible than we are today. Okay? But thank you very much. It was 2 minutes, I beg your pardon. Yeah? And I wish you a great afternoon, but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welcome to the ongoing journey we are on. Hoa, thank you, Gasai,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Michael. 好，咁我而家就會大概做個小總結啦，咁樣就其實咧大概即係你哋同事可能嚟緊3年就要靠你哋努力啦，真係即係點樣去維持到呢個 LED 嘅認證咧？咁啊希望頭先好似 Mr. Viper 都講過啦，話想攞個白金級嘅水平，咁可能攞個更高嘅 achievement。咁就首先第一樣嘢啦，你哋工程部同事可能就要注意下啦，即係要檢查有冇漏水嘅。即係點解會漏水咧？其實好多時係嗰啲木啊、嗰啲有 defect 啊，即係可能係個環境，即係嗰啲有啲老化嘅問題、設施老化嘅問題。咁啊，你哋都要工程部同事可能要定期去檢查下啦，所有位。咁啊，另外第二個 point 咧，就所有同事可能都要注意下啦。咁就所以頭先我講過啦，離開所有任何你哋嘅工作嘅地方之前咧，就即係譬如可能係 office 或者餐廳或者係會議室或者係宴會廳啦都好啦。就燈啊、冷氣啊、熒幕啊、水龍頭啊，如果有嘅話，同埋係設備電源啊，咁都要最好係熄晒佢啦，就唔好有留任何嘅漏洞，即係唔好開住，可能成晚咁樣就會嘥到佢嘅電㗎啦，就會。咁啊，同埋亦都要可能貼多啲 poster 或者係啲 signage 啦，就提啲客都要節約能源同埋用水啦，喺啲房啊，可能喺前台啊，喺門口嘅位置咧都要擺多啲宣傳啦，就。始終因為提啲客，即係啲客就唔係個個都嚟，可能嚟上今日嚟過呢個分享會咁，或者係可能佢哋之前唔知咩係 ESG 咩係環保㗎嘛，咁就可能要提一提佢哋咯，真係要教育下佢哋，即係大概點樣做啦，咁樣你哋學到嘅嘢，或者係你哋之前有個知識都好，係啦，咁就同埋係減少啲用紙張啦，即係譬如可能係 back office 嘅同事就即係用最好係雙面印啦，如果要印嘅話真係可能。所有其他同事咧都要用改用電子嘅 iPad 啊，或者係可能前台就用 iPad 去 check in 啦，同啲客，跟住之後 F&B 就可能幫同事就用即係可能幫啲客就係用個iPad 嘅菜單啦，咁就唔好用紙筆咯，最好就盡量減少咯。係啦，咁記住咗3色分類嗰度咧，
藍色就係回收啦，咁樣深色桶啦，呢個就綠色就係食物垃圾啦，同埋最後先係黑色咯。黑色就永遠都最好就唔好用嘅，因為佢係即係對拉堆填區嘅都係掉嘅即棄垃圾嚟嘅，都係啲係啦，盡量都唔好用咯，黑色就。咁係頭先都講過啦，啲重點嘅一個總結啦，咁樣就 LED 就代表係 leadership in energetic and environmental design 啦。咁啊中文就係嗰個能源與環境設計嘅領導能力啦。咁啊而家即係你酒店都攞咗嘅呢個認證啦，咁就大家都要可能注意下啦，即係嚟緊呢3年要可能即係儲翻啲數據，即係做翻個可能係第日可能做翻續牌咁樣呢樣嘢啦。咁但係有呢樣嘢咧，就要希望你哋3方即係嘅努力啦，同埋嗰個政策要 set 得好啦，同埋你哋所有同事都要努力就好緊要嘅，即係去管理去打好呢個場地咁樣，係啦。咁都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呢個分享啦，睇下你哋有冇啲咩問題，可能之後嘅環節就係咁到最後我哋都會玩個遊戲嘅，咁就係你哋所有人咧即係要考試，咁先出呢間房嘅其實。咁就大概係講ESG， 即係大概諗一樣嘢，就係即係講呢個係 E 咧，定係 S 咧，定係 G 咧咁嘅概念咯。咁就要即係要講啱咗先得走嘅。咁越後嘅同事咧就會係越難嘅，因為咧係唔可以重複前面講過嘅嘢嘅。係啦，咁可能3分鐘你諗下有啲咩 points 或者有啲咩問題都可以隨時發問嘅呢3分鐘。有冇問題？所有同事可能有冇問題嘅，可能舉手或者嗌出嚟啦。唔係啊，佢問問題啫，係點樣？佢唔係話要答好清楚。嗱，我哋揾一揀3個同事啦，咁講乜嘢 E 咩 S 咩 G， 咁跟住我哋會聽到 group code。好，咁我揀後啲啦。揀後啲咧，好重複。你講一個是但講一個嘢出嚟，即係講一樣嘢出嚟就話係 E 定係 S 定 G 咧，你諗一樣嘢是但乜都得。嗰樣嘢即係乜嘢政策好啊，或者係你做到嘅嘢啊，譬如你可能喺第啲做緊啲咩啊，係究竟呢樣係 E 定係 S 定係 G 咧，就你哋自己諗下啦。你可能諗個樣嘢出嚟先啦，即係你做緊嘅嘢得乜都得，或者政策都得。我哋會有時將啲用過嘅單面 A4 即係回收再用嘅。E 係啱嘅，好。話得埋後邊嘅啫嘛，所以你坐後尾。講咗 E 係咪？都得嘅，但係你諗第二樣嘢咯，你諗第二樣嘢。如果你即係我哋冇人會熄燈啊，冷氣用唔開啊，就係呢個E禮物。啱嘅，冇錯。E 都得，E 多啲咩啦？係啦，係啊，呢個都啱嘅，可以嘅。咁後邊。多一位係啦，多一位。我抽嘅啫。share share ESG 呢個 information 喺 social media 係 S。俾個機會你。係啊。有冇第二個開或者諗第二樣嘢？你做緊嘅嘢咧，你做緊咩部門嘅你同事啊？你哋做咩部門嘅？你哋係你哋有冇？你如果你其他會有第二個 point，你因為自己平時做緊啲咩嘢？同時做緊嘅嘢，你哋做邊個部門嘅？人計。咁你哋平時做緊啲咩？會係？離開 office 嗰條熄燈器熄燈。啊，呢個係咩？冇錯，係啊，就係 E 嚟嘅呢個係啦。office 冷氣熄燈都係一個頭先我講過啦，即係可能節省能源啊嘛，節省到電，咁就呢個 E 冇錯嘅，咁答得非常之好。好啦，之後就等阿 Michael 去即係安排啦，咁就非常多謝咁多位今日就參加